你相信嗎？一個千年前嘅智慧，竟然啟發咗我一個價值百萬嘅創業計劃。最近精神消耗太大，需要靜下心來。讀到色即是空，我明白到我哋對物質同慾望嘅執着，其實係消耗緊我哋大量嘅能量。我突然將呢一個概念同現代人嘅消費行為聯繫起嚟。我哋嘅衝動消費其實就係一種執着。於是我構思咗一個 app 叫做 Consume Value， 佢會用3大嘅指數幫你評估每一筆嘅使費，同時根據唔同人嘅個性需求，讓你睇清楚邊一啲係真正有價值嘅投資，邊啲只係滿足你短暫嘅慾望消耗。高分嘅仲可以兌換到一啲真實嘅兌現獎賞添。我學到嘅嘢係真正嘅智慧係相通嘅。千年嘅佛法教我哋內在嘅斷捨離，而我依家想用科技幫助大家實現外在消費嘅斷捨離。你會唔會想用呢一種 app 呢？定係你都試過被衝動消費困擾？留言話我知。